喺中山嘅三寶旁買呢啲複式單位啱唔啱你使咧？喺呢一邊嚟講，降價得最犀利就係呢個樓盤㗎啦。呢個單位啊，比之前平咗一球啊！成個單位南北對流162平方，做咗個3+1個戶型，呢個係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嚟㗎啦。同埋咧，佢係一個約式嘅複式嚟嘅，係點樣咧？係鏡頭咧，我哋可以跟到望呢度望望㗎啦。因為咧，佢從廳入嚟呢個位置咧，佢上面咧係做咗一個套房嘅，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。咁但係我哋主人房呢邊咧先為之靚，因為咧從呢邊入嚟咧，佢呢一邊咧係一個衣帽間，所以個感覺係非常之靚仔咯。同埋佢呢一邊係一個套房嚟嘅，所以呢個主人房咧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大。再嚟睇下園林啦，其實我哋每一棟樓下咧都有一個私人嘅會所嘅，並且呢度全部都係現樓啦。園林綠化做得非常之好啦，亦都係非常之舒服。仲要呢度咧過三冇啊，只需要5分鐘唔到嘅時間，距離中山北站步行就可以到達啦。並且咧，我哋呢度去中山北站咧就可以去到珠海中山北上廣深啦。個距離嚟講係非常之快嘅。最重要係咩啊？而家首期非常之低啦。咁具體幾多咧？呢個就唔方便講出嚟啦。咁但係單位嚟講咧係好舒服，南北對流，並且仲有包裝修喎，比之前平咗成頭嘢啊！你哋望下，好舒服嘅環境啦。咁呢邊亦都係好多香港人嚟去購買嘅。咁並且呢個單位複式喺呢個片區嚟講，只有呢個樓盤先有㗎。你都想了解呢個樓盤嘅具體信息咧？歡迎評論區留言啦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望望。